歡迎大家嚟到咧吹水講福音，我係阿佬。咁咧呢度咧今日上角講，因為咧今日就星期日，咁我就聽翻教會有個傳道嚇，咁咧就佢係今個月尾咧就係離職噶啦。咁佢講咗一番道咧都比較貼地啲㗎，咁樣講，即係我都有啲共鳴嘅。無論如果你仲聽緊，你係咪基督徒都好咧，請你都俾少時間聽一聽我講。咁啊內容咧，我具體全部我唔記得，因為我而家啲記性好差。咁但係我記得佢講，因為佢咧成日都講咧，佢成日都去同人傳福音。咁呢啲係基本上咧，基督徒都會做嘅。當然啦，我做得唔咁理想啦。咁而家就嘗試喺呢個 YouTube 啊或者 Podcast 嘅平台咧，嘗試去大家俾知道。咁我唔係會 hard sell 人哋去傳福音嗰啲人，因為我對福音上面咧都有好多疑問各樣嘢。咁當然啦，疑問歸疑問，但係個方向就冇變到嘅。咁問題就係咧，佢講得出一樣嘢咧，好好啊！佢就話咧，去 sell 佢去傳福音唔好用 sell 啦，去傳福音。佢遇到一樣嘢就係好多時咧，人哋話我哋基督徒咧。成日好似難聽講句，俗啲講句，扮晒嘢啊！即係以為自己高高在上。呢個我都承認嘅。有陣時咧，某啲基督徒覺得自己咧好虔誠、好守信仰。其實咧，呢種係另一種問題。另外佢講嗰種問題咧，就係佢話咧，有好多基督徒講到自己喂點樣，其實實際上做嘅嘢係比一啲普通非基督徒啦或者其他信仰嘅人士咧，更加個品行或者個內心嘅生活質素各樣差，人哋會覺得喂，點解我要信你哋基督教啊？你哋基督教啲人仲差過我哋，或者同我哋都一樣。譬如舉個例，可能有啲人係有一啲親密關係啦，婚前親密關係啦，或者你都係講粗口啊，你都係即係甚至誇張啲，可能有啲人喂，你都係有去買六合彩嗰樣嘢。嗱，當然我知道好多基督徒好乖，唔係嘅咁但係始終100個入邊或者1000個入邊有冇咧？我相信點都會有嘅。咁正就係嗰啲有啲覺得好細微好小事嘅，夾個六合彩同男女朋友可能同居嗰樣嘢，呢啲嘢就係影響咗人哋對我哋基督徒嘅觀感。嗱，當然啦，呢啲嘢係唔好嘅。我明白嘅，我有陣時都做啲嘢都係唔好嘅，譬如啲脾氣差嗰樣嘢都係唔好嘅。咁問題係啦，如果你做得唔好，我哋咧可以做得到好，梗係做好佢啦。但係做唔好嘅話咧，我希望咧有啲弟兄姊妹或者一啲基督徒啊，都唔好成日咧標榜到做基督徒一定好純潔好清高。呢樣嘢咧反而咧有兩個問題，就係令到一啲人咧話覺得我做唔到你哋基督徒咁大要求，或者你哋都唔係好過我咁變咗人哋咧就會對我哋呢個基督教呢個宗教咧有一個抗拒。或者我講到再宏觀啲眼見一啲高高在上嘅政治人物無論喺呢個城市又好，或者係一啲國家，甚至一啲國家元首、國家領袖去對人哋進行一啲侵略，其實你睇翻咧，佢哋某程度都係基督徒嚟噶佢哋嗰啲所謂叫做國家恃強凌弱，其實咧都係一種基督徒嚟噶。所以有陣時咧，基督徒最大鑊咧就係俾基督徒所影響。基督徒其實唔係淨止影響緊一啲微信嘅信徒，其實咧好多時咧有啲基督徒咧，譬如我咁，我都其實俾一啲身邊嘅基督徒咧好disturb 或者叫做打擊嘅，包括最親密嘅人。係你哋有陣時可能唔覺成日講到自己點，但係人哋一睇到你對人哋嘅傷害，其實人哋就覺得哇，點解一個基督徒一個弟兄姊妹傷害翻另一個弟兄姊妹？其實呢樣咧係衝擊嚟嘅咁都係一個咧對大家嚟講咧都有一個警醒。有陣時咧基督徒就變咗成為一個唔係踏腳石，變成一個絆腳石。呢樣嘢咧真係好需要咧，包括我同大家都好
好好作一個反省。我哋唔好成日包裝到或者去演繹到基督徒係好崇高，唔係㗎，弟兄姊妹，我覺得作為一個好平信徒咁講，即係好似以前咁，有人喺 YouTube 度 challenge 咗，喂，破地獄，我話其實睇冇問題，啲人就話我係一個好普通嘅基督徒。喂，你要融入人哋嗰個儀式，你先可以去知道人哋嗰個感受，你先可以同人哋做一個共同嘅一個體驗，你先有機會溝通。冇溝通，你點去將你自己認為好嘅福音去傳俾人呢？人哋都閂咗你道門，你仲講乜嘢啫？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就係咁樣咯。咁當然啦，多謝大家咧喺度聽我講一啲肺腑或者廢話之言啦。咁好啦，咁咧今日就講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咁啊記得留意我嘅 podcast 啦，同埋咧可以去翻我 YouTube 嗰度咧聽翻睇翻咁樣嘅。最緊要揀翻訂閱啦、留言啦、支持、讚好、分享，多謝晒大家，拜拜。